個 Wow Video 好似影評啊，今日講下一個罪惡嘉年華，英文譯名咧叫 The Secret Agent 咁咧其實巴西名導啊基巴文當家廢奴 Kleber Mendonça Filho 所編導嘅自編自導嘅作品嚟嘅。咁奧斯卡咧都有好多嘅提名啦，攞金球獎嘅最佳劇情片嘅。咁個主角咧都堪稱為巴西影帝 Wagner Moura 華格納莫拿。IMDB 咧個比分咧去到 7.2， Rotten Tomato 影評人98，嚇死人，觀眾滿意程度咧 91%。咁咧我就可以坦白講，我可能唔係好適應個節奏，亦都唔係好明白當中嘅隱喻嘅。咁我之後咧要 research 一番啦，我就明白啦。咁我只可以俾到5分左右，6分內啊，俾盡6分內啊。我一陣解釋下點解，因為我分咗幾次。嗱，先讚後彈，讚係咩咧？電影咧主要環繞咗1970年嘅77年嘅時候發生啲咩事咧？咁佢當中嗰個街景嗰個復刻咧，我覺得非常之好嘅，成街都係啲甲蟲車啦、舊式戲院啦、商鋪啦，同埋人嘅衣着等等啦。咁你齋睇嗰個復刻咧，其實係好有意思㗎嚇，可以話一個視覺嘅享受啦，都充滿咗時代嗰個嘅眼淚嘅。另一個讚咧就係華格納莫拿啦，男主角咧，佢當中所飾演嘅 Marcelo， 即係演一個好似過街老鼠咁樣。其實本身咧佢係一個大學學者嚟嘅，咁但係得罪權貴嘅時候咧就俾人追殺啊，咁咪過一個逃亡之類啦，即係朝不保夕咁樣樣。咁佢嗰種惶惶不可終日啊，咁都有表達到出嚟嘅，都好唔錯嘅。第三樣我自己覺得值得讚咧，就係嗰個背景細節咧做得好仔細嘅，譬如當其時咧，電台流行嘅音樂啊，戲院裏邊應該係上緊咩戲啊？譬如可能大白鯊1975年啊，咁佢完美咁復刻翻咧當其時咧嗰個政局動盪不安嘅巴西嘅軍政府統治之下嚇，但係仍然咧市民裏邊咧佢哋有佢嘅狂歡節啊，仍然都保留佢哋咧即係嗰個民族嗰個熱情啦，即係巴西嗰種熱情奔放咧，佢仍然都係洋溢喺嗰個不安嘅氣候裏邊。咁好啦，跟住嚟咧就係少少彈啦，其實都唔係少少彈嘅。咁但係點解我恰着咗都俾到可能5分或以上咧？咁最主要其實本身都有佢嘅心意嘅，就有可能咧我哋呢種亞洲觀眾又未必適合嗰種節奏，我而家慢慢解釋下。全片咧就2小時40分鐘嘅。咁我睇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開頭開得幾好嘅，有少少係。開頭認為係咪有啲黑肉斷腸歌咁嗰啲咧？就係衰在就係冇呢度。如果佢有黑肉斷腸歌咧，咁成個主題咧就會更加出。2小時40分咧，我時喺度睇，咁嗰個男主角佢係做咩工作咧？咁佢慢慢佢都會揭示嘅。咁但係點解佢好似一個逃亡之類咁樣咧？咁我哋睇咗好耐，等咗好耐，等到我咧都瞓咗嚟3-4次。咁最後咧個半鐘後咧，先一次過咧佢連珠爆發咁解釋俾我哋聽。因為嗰個時候咧，男主角就接受訪問，咁一次過咧喺個秘密嘅訪問裏邊啦，訪談裏面去解釋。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哇！要等太耐啦。有啲時候咧，我覺得一套好嘅電影咧，應該好似係不斷喺地下留低一啲小芝士，或者一啲嘅餅碎。我哋咧就係咁跟住啲芝士同埋餅碎一路咁跟落去啊嘛。咁但係咧，成個過程裏邊咧，我睇唔到路上咧留下任何嘅餅乾或者芝士碎都冇啊。又突然間一嘢倒晒出嚟嘅時候咧，我覺得就有啲可惜嘅一種節奏。我會認為一個先緩後急喎，個緩咧緩咗成1個鐘頭半個鐘，咁但係急就突然間太突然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咧，如果你擠牙膏式咧，其實 OK 引我睇落去啊嘛。但係成個過程裏邊，我覺得佢唔係好擠到牙膏。個半鐘後，哇！一擠就擠咗半支嘅時候咧，我覺得嗰度我係醒晒，但係問題我要等太耐咯。所以有對比有傷害啊！我見有啲嘅宣傳咧，佢就話到，即係對比2024年咧，我生如是繼續 ，I'm still here 仍然都係同樣都係以巴西獨裁咧軍政府時代為背景嘅。咁佢話繼我生如是繼續之後咧，另一佳作，咁我梗係有期望㗎啦。咁但係一對比之後，佢唔得喎，因為 IMDB 咧俾到8分，我都俾到8分。咁但係一套咧，哇！我覺得無論個節奏啊、對比各方面咧，我覺得係出咗事嘅，或者唔係咁普世向咯我生如是繼續咧，佢好多好清晰嘅對比嘅，即係譬如話，可能個家庭啦，由富達到落貧啦，因為你政治迫害之下咧，冇咗爸爸嘅經濟支柱嘅時候咧，屋都要賣，
嗰個富到貧由天跌落地底嗰個對比啦。本身係一個上等人最後成為階下囚政治犯，哇！嗰個前後對比好清楚㗎。又或者可能啲仔女追查翻即係自己父母或者再其他親戚被迫害時候嘅真相，喺圖書館一路睇又喊呢啲非常清楚入心嘅。咁但係依家一套咧嗰個嘅對比或者個層次都唔係咁清晰㗎，以至到感人咧個力度咧都大減嘅，咁非常可惜㗎。仲有就係咧，有時我覺得可能個宣傳上面嘅錯配啊。頭先我講咗啦，如果你對比我生如是繼續咧，我就覺得我生如是繼續嘅好唔錯喎。咁所以我帶住個期望入去睇嘅時候，咦，都大相徑庭嘅。嗱，我睇個 poster 咧，佢就話咧，哇，罪惡無處不在，1977年一個無法無天嘅時代。嗱，坦白講，我又唔係好覺得啦，拍到無法無天。即係如果你拍到好似墨西哥嘅咧，毒梟槍聲終日滿街嘅時候咧，咁就無法無天。但係唔係嗰個時候嗰個情況啊嘛，咁所以又點解會講到係無法無天呢？有啲又話到寓意精奇咁啱啱解釋下點解個寓意係有啲問題出咗嚟嘅，跨時代見證。但係總之我就覺得拍唔到咯，你講到但係拍唔到嘅時候咧，我覺得好可惜嘅。譬如你話嗰個係黑暗時代，我知因為我睇咗。我生如是繼續啊嘛，即係無端端就可以捉咗你，話你係共產黨嘅時候就捉咗你。但係問題，你拍到唔痕唔痛咧，咁呢個係死結嚟嘅噃。我好記得咧，我生如是繼續咧，開頭嘅時候咧係一車啦，年青男女諗住去玩啦，點解突然間氣氛一轉係咩啊？有博咯，軍政府叫大家落車，哇！嗰下緊張感幾勁啊！即係由開心由天跌咗落地。但係今次依一套咧冇晒啲嘅場景啦。頭先我講咗，如果有黑肉斷腸歌，咁就好清楚啦。嗰個嘅英文名就叫做 Secret Agent， 即係話其實男主角本身係一個大學嗰啲學者嚟嘅。其實佢都不情願，好似係成為一個 spy 咁，佢都唔係 spy，佢都唔係一個 secret agent， 但係咧就做嘅生活裏邊咧就要做偷偷摸摸偷雞摸狗嘅生活打下電話都要小小心心咁樣樣。其實佢都係被逼上梁山嘅。如果佢都有啲橋段，即係講到哇，俾人哋攞槍指住個頭你係咪一個 agent？ 你係咪共產黨員？咁嗰個 message 嗰個意味就出啦。但係依家冇咗啲畫面嘅時候咧，有啲時候我都唔係好覺得佢係逃亡緊嘅。我喺度估緊佢做乜嘢咯？原來係逃亡緊咁樣。咁我覺得個劇味咧就嘥咗啦，個劇力咧就減半。另一個嘅例子啦，你容許我舉例子咁例子就係咧，佢有講到殺手追殺兩個添。但係問題就係你由片初有講解到有殺手追殺啦咁你又係去到差唔多個半鐘後咧，個殺手先出翻嚟嘅啫。咁你有殺手追殺同冇殺手追殺一樣，咁咪嘥晒咯，係咪啊？仲有啲位咧就係有殺手有外判上判喎，咁點解咧？又唔係好解釋到，都得嘅，即係唔想揦屎上身咯。咁但係你做外判嘅時候，咁你冇肉食噶咯噃，係咪啊？又或者你有啲角色啦，唔知係咪角色咧牽涉人數眾多，佢變咗好多好似變咗 NPC 咁樣咧，或者佢冇咗結局咁樣可能係譬如某一啲殺手去咗邊咧，佢個結局係點樣咧？又或者咧嗰啲係官商大學等等勾結，咁嗰啲嘅幕後黑手又結果又點樣咧？好可能咧佢會講到現實就係咧不了了之噶啦，嗰個年代裏邊你追唔到你查唔到噶啦。有時善惡咧兩頭係咪終須報未必嘅，現實就係咁樣。但係有時我覺得咧太多啲位咧變咗太多留白，變咗太多留白嘅時候，個故事可能變得唔完整嘅。我係想睇故事嘅時候，我係想一個 clear cut 嘅答案㗎嘛。如果你係好多個角色都係留白冇交代嘅時候咧，喺我角度就似好似 NPC 咁，我覺得就唔好睇㗎啦。同埋咧開頭嗰度咧先緩後急咧，嗰個緩真係等咗好耐。好辛苦我瞓咗3、4次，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啲人咁享受，我唔享受好明顯好可能就係因為我一個好急嘅觀眾啦，所以我真係頂唔順點解拖咁耐咧。仲有啲位咧，我覺得嘥晒。頭先講兩個殺手好似冇殺手咁樣啦，有個位咧本身應該係高潮中嘅高潮嚟嘅，可能有反高潮就喺個客廳裏邊咧，原來係充滿咗政治犯。又或者原來每個人都有唔同嘅人生哲學同埋喺嗰個咁大嘅政治迫害之下，佢哋有咩嘅處世智慧同方針，其實嗰個位係唔錯㗎可能有時最好就係沉默是金
我有我嘅過去，我見到嘅嘢，我唔會話俾你聽，我會帶落棺材。咁其實呢一個嘅方向，呢個向度其實好有味道嘅。但係問題就係咧，你要靠嗰個嘅演員嘅對話咧，則個講出嚟咧，我覺得係爭啲。好多時候我自己認為咧，係需要畫面去交代，用音樂去交代，咁先入心噶嘛。你透過喺度噏咧，我覺得就唔夠入肉，唔夠入心，嗰個位係嘥晒㗎嚇。最後做一個彈咧，啲人話神隱喻嗰個 poster。咁我而家最後查翻啦，我明白個 poster 嗰啲嘅隱喻係咩意思啦。咁譬如話咧，原來嗰隻腿譬如鯊魚又係嘟嘟嘟，咁鯊魚裏邊咧食咗人腿咁你大學解剖鯊魚發現人腿，咁啊梗係要報警啦。咁原來咧嗰個腿咧有好多毛嘅，咁所以叫毛腿啦，叫 hairy leg。咁原來咧呢個係一個巴西嘅都市傳說，亦都係咧嗰時嘅記者咧為咗忌諱嘅緣故啊，避嫌啊，即係佢唔可以直接話軍政府殺害一啲咧反對者啊嘛，或者迫害啲嘅反對者，佢只可以用個代號每逢咧有啲嘅軍政府或者軍警迫害平民啊，甚至即係殺害平民嘅時候咧，佢就用毛腿喺呢個符號去代替啦。咁佢講：哎呀，有毛腿啦，即係可能有人死啦咁樣。或者毛腿踢人啊，咁其實係講緊軍政府踢人嘅咁樣啦。咁所以原來喺呢個向度嘅時候又會清楚啲，同埋聽翻咧，即係男主角咧喺呢個電視訪談裏邊咧都係咁樣個解釋嘅。即係你冇可能記者明咁樣寫低有文字獄㗎嘛，大佬。咁但係你寫毛腿嘅時候咧，咁你各自領受啦。咁點知當其時咧，即係民眾就真係以為係有啲咁嘅嘢，咁啊信以為真嘅。咁其實事實上咧，你諗翻即係成個畫面嘅構圖嚟講咧，你鯊魚裏面有毛腿咁往往就會唔會就好似即係小市民咁樣面對嘅鯊魚，你都就係毛腿咁樣啦，你邊有反抗之力啫？人你面對大白鯊，邊有反抗之力啫？係咪啊？咁你都係變咗個大白鯊嘅點心啫。我哋有一句就叫做咧，柯正猛於虎，咁應該可能對巴西嗰個情況嚟講咧，就係柯正猛於鯊咁樣啦。咁呢個向度咁我哋清楚好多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咧，我自己覺得咧，鯊魚毛腿各方面咧，喺貫穿套戲嘅時候咧，佢未必係可以幫到巴西以外嘅觀眾毛腿呢樣嘢對巴西人嚟講，呢個係佢哋嘅政治符號嚟嘅，佢係愛嚟避嫌嘅，係記者咧用呢個符號去報導事實嘅咁但係我哋其他觀眾唔知噶嘛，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佢應該要幫一幫咧其他觀眾去明白呢樣嘢好可能咁講啦，即係話係有記者同另一個講，喂，唔好講到咁白啦，就講毛腿啦，即係類似係咁樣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就唔係好明白呢個象徵符號係咩意思咯。要睇完套戲一頭霧水之後出嚟 research 翻，然後先原來係咁樣。佢有一幕咧就係個毛腿咧，好似 cross over 咁樣變咗一個係搞笑或者半恐怖片。個毛腿係咁喺度踢人，咁正就係咁你唔可以講軍警踢人噶嘛。咁但係你講個毛腿踢人咧，咁就好 OK 有毛腿即係有受害者啦，毛腿踢人即係軍警踢人啦迫害平民啦。咁但係嗰個位特別就係你就係得嗰幕啫。咁你好似冇前冇後嘅時候咧，又叫我哋難以去聯想成個故事係咩意思咯。所以其實我覺得編導係有責任幫觀眾、幫其他地方嘅觀眾去明白嘅。如果唔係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將個分數調到好低咁解，因為我唔明啊嘛。咁但係明嘅時候咧，啲觀眾就覺得好過癮啦。哎呀，第一次咁樣表達好過癮啊咁樣咯。明嘅觀眾會睇得好過癮，但我哋唔明嘅時候咧，都無端變得溝溝地咁樣咯。同埋如果毛腿係主題咧，咁應該叫毛腿，就唔好叫咧 Secret Agent 咯。亦都唔好似我哋中文嗰個譯名咩罪惡嘉年華啫，我又唔係好覺得好罪惡法喎。係有官商勾結，係有買兇殺人，咁但係你拍唔到嗰種即係罪惡嘉年華嘅感覺啊嘛。所以無論點都好啦，即係如果咧你係導演嗰個嘅死忠嘅時候咧，又中意70年代復刻咧，其實呢一套咧就一定係好中嘅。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呢一種觀眾咧，有時心急一啲嘅時候咧，你可能會嫌咧，即係頭嘅2/3嘅節奏都太慢啦。如果你係中意我生如是繼續嘅時候咧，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套咧絕對比我生如是繼續係比下去嘅，我自己覺得仲爭好遠添喺我角度。咁但係冇辦法啦，即係可能唔同觀眾都有唔同口味嘅，咁啱呢一套就唔中我咁解啫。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咧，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